婆啊，我想請問你咧，你一個禮拜嚟買幾多次嘢㗎？兩次。星期幾嚟買通常？星期六、星期日。星期六、星期日。咁你賣呢啲嘢咧，係你賣咗幾耐㗎？呢啲係咪你自己種嘅嘢嚟㗎？自己種。自己種。呢個係咩菜啊？芥菜。芥菜。呢啲咧？韭菜係咪啊？韭菜。咩啊？韭菜。韭菜。呢個咧？香花菜。香花菜。咁呢啲菜係咪都係你個花園屋企嘅花園嗰度種出嚟嘅？後園㗎嘛。後園嗰度種出嚟嘅。哦，咁你喺度種賣嘢賣幾耐啊？好耐咗，10年咗。有冇10年？你話有10年啊？係。你喺度嚟咗，你喺呢度家你住咗幾耐啊？30年啊？哦，咁通常有賣嘢咁樣，有冇即係間唔中意會唔會有啲生意咁啊？冇，而家好淡。而家好淡，冇咩人特別喺呢度買。係。咁但係出嚟冇咁悶啊嘛。係咯，出嚟就冇咁悶。係，即係冇咩咁頭。嗯哼。而家淡，以前後而家就冇賣菜啦。嗯。咁啦。咁但係種下有啲細藝咁樣，又有啲係咪有啲嘢食啊？咁如果賣唔到啊？賣冇到嘅，唔晒翻去食咧。翻去食啊！慢慢食，仔切貴慢慢食。咁啊，好啊，咁唔該晒你先，阿婆。唔使。